經常玩手機遊戲嘅小朋友家長注意啦！而家有班冷淡搞咗個新型騙局，仲喪心病狂到將目標對準我哋讀緊中小學嘅子女。大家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。佢哋咧特登喺個遊戲大廳嗰度發嗰啲鬼話，話加好友就可以免費送限定皮膚。啲細路哥心喐喐就添加咗啦，跟住就被拉進所謂嘅福利群。呢個群入面淨係得一個真人嘅啫，其他全部都係人機嚟嘅。日日發一堆假嘅截圖，話領取成功供款。啲細路哥邊識乜嘢江湖險惡啊？啲好處就俾人呃到暈頭轉向啦，係嘛？跟住佢哋就扮晒為難咁講，呢個福利咧，你哋太細個未夠稱，係領唔到㗎。然後就氹啲細路哥去攞家長部手機，再花言巧語呃佢哋下載遠程操作嘅 APP。一旦下載完成，佢哋就可以操作你父母部手機，為所欲為啦。咩偷錢啊、盜信息啊，樣樣都做得出嚟嘅，真係冇晒天理啊！連細路仔都唔放過。各位家長一定要反覆提醒你嘅小朋友，陌生人嘅連結同埋 APP 絕對唔可以亂點亂下載。有任何情況，第一時間同你屋企人講，快啲轉發俾你身邊嘅親戚朋友啦！關注我，多個金融朋友，讓你少踩坑。泰豐揾到飯，包你唔使煩。